好啦，今日呢，我哋就要整片，俾大家睇下我用手機係點樣整片嘅咯。我整片嘅過程分別係等、撈緊、撈，觀眾用4G呢，撈等，好入嚟，然之後撳我的影片，然之後上載。我今次一次過上載3集，我今次一次過上載4集，4集啊，係4集，經就冇聽錯，係4集。呢個就係第一集噶啦，係啦，係啊，呢個呢就係第2集，呢個就係第2集啦。我哋整片會整得好快嘅，我哋完全冇播任何音樂嘅，就係咁樣keyboard K 呢呢度點 O 唔係呀，好啦然之後呢 EP2點啦，再然之後再 E 啊 P 啊 E 好啦，咁呢我哋要整第3集啦。好啦，我哋要再 upload 第3集啦。第3集啊，呢個啱啱 upload 咗，應該係呢個。T 啊 A 啊 N 啊K 啊點啊 L O 啊點啊E 啊P 啊 P 啊3啊，好啦，仲有2集喎。然之後呢，仲有就一個啦。好啦，我哋 upload 片，你哋呢啲人 upload 片係好煩嘅。好啦，你哋試下就知噶啦。哎呀，你點知我想打咩噶？我點啊 E 啊P 啊4啊完啦，誒唔係呢個啊，結好似唔係咁寫喎，個結完啦就。好啦，今日呢，我哋就到此完畢啦。呢段影片就拜拜啦，觀眾就等住睇連上咗4部片啦。咁呢，就拜拜啦。